姐咧就係陳小峰嘅徒弟，佢係唱先腔嘅係嘛？先腔、風腔都唱嘅，係。係啊係啊。咁嗱，我哋咧就準備咗一首咧係我師傅嘅名曲，《錦江詩女》最後嗰一小段。咁但係咧，我有一個少少嘅要求喎，希望各位觀眾都可以達成我個願望。咁咧，希望你哋咧就幫手咧合唱嗰陣時咧，幫我哋合唱。咁仲有一樣好重要嘅，咁咧就想你哋咧做下手部運動，可唔可以攞你哋嘅手機出嚟啊？俾個燈海我得唔得啊？等我感受下，用你哋嘅燈海支持鼓勵我哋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嗱，你哋一陣間幫手唱咯噃，識唱嗰啲咧就可以大聲啲，唔識唱嗰啲咧亦可以試下唱粵曲係點樣㗎，感受下嗰啲氣氛好唔好啊？哇！而家都已經好多燈海，哎呀好開心啊，又好靚喎，因為咧真係係嘛？我哋咧就有字幕嘅，係啦。咁我希望阿陳小峰老師在天之靈都睇到我哋。哇！而家真係好靚啊，真係好靚啊，好靚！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好嘛？多謝。好。願花永現月上好，願花永現月上好，天光銀舞風來現。非常之多謝各位觀眾，希望大家唱過呢首歌咧，都好似個歌詞裡面，願花永豔月上好。嗱，今晚我哋咧都預備咗咧幾首嘅曲目，都希望大家都會喜歡下。咁我哋唔好阻大家欣賞好嗎？請大家細心欣賞。